咁底板兩條都裝好啦，我哋可以裝地板噶啦。地板企喺門口呢邊可以打橫放嘅啊。我企嘅位置係門口，兩件嘅啫，一推平就得啦。做記號嘛？佢係做有記號喺度嘅。如果你呢件板放反咗呢，記號放反咗，你重新打記號得啦。睇到未？點解要打記號？你吸過嚟，吸另外一件過嚟，你睇唔到啲嗰啲楞條啊，下邊嗰啲楞條啊，係咪？邊間就邊間咧唔使啊，邊間規定知道有，佢話中間嘅啫。一啲 OK， 然後就打釘啦。打釘係打嗰啲平頭釘。你可以攞把螺絲刀我哋依家師傅砌粗佬啊，直頭攞把刀嚟，即係話翹平佢。加實係10分嘅安路。照住個記號嗰度，你知道有兩條。頭先佢做記號，你睇用呢個32長嘅平頭釘，3分2係。左邊1公分，右邊應該我哋依家唔吉穿噶你一次過到時裝吉落去都啱噶啦。千祈咪打得太邊啊！要離開1公分到啊！因為呢啲每件板嘅4個角咯，除咗接縫處，每個板嘅4個角中間最好有都可以加到係。呢板好重嘅，唔使加得太多嘅。4個角同埋接縫處得噶啦。打完之後咧，鋪花紋鋁板過嚟，